好，我係中山地產梁小姐。今日嘅話，我哋都係喺博愛七路上睇一套127嗰方南北對流4房。首先我哋電梯出嚟嘅話咧，呢個入戶位置都係我哋自己使用㗎。入嚟睇下先。鞋櫃嘅話咧係我哋開發商嘅交標。我哋呢個戶型嘅話咧係127嗰方南北對流嘅4房。大家睇下我哋客廳。我哋主陽台嘅話係無遮擋嘅景觀嘅，呢度係我哋嘅飯廳。雙陽台呢邊嘅話睇住我哋花園，呢度係我哋廚房。咁呢條走廊嘅話咧係我哋嘅4個房間同埋2個衛生間嘅，呢個係我哋嘅公共衛生間。再過嚟嘅話就3個次臥嘅。咁呢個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我哋嘅採光窗嘅話係做咗1:1嘅，睇住我哋嘅園林景觀。我哋主人房係一個套間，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嚇。大家覺得呢套127方南北對流嘅4房點樣咧？如果中意嘅話，聯繫我睇樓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